裝修啦，跟住大型嘅家私電器啦，就 Henry 佢哋代購嘅，大概 total 用咗。哇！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想跟住嚟大家一齊探討嘅問題。其實好似裝修嗰啲電器同家私買咗咁多嘅原來。出嚟嘅方案其實改咗唔係好多次，一開咗出嚟嗰份卷80分80幾分喎。呢個已經係即係建立咗個信心，建立咗個信任。呢個位啊，未做嗰陣時，我係唔知道夠唔夠位塞一個軌道落去嘅。我理論上嗰張圖紙顯示係可以嘅，但係實際得唔得咧，係要拆完整咗之後先知嘅。咁你好早期我係討論設計階段嗰時，你要用我打包票咧，其實係件好難嘅事嚟嘅。呢個就係一種負責任嘅態度，同埋係做到嗰件事同埋做好嗰件事嘅分別，我覺得係。我本身嗰個財務個安排上係有難處嘅，咁呢個另外一回事。但係同個樓價係冇關係噶嘛，我唔應該俾個樓價框死。如果我自己嘅財務係可能負擔唔到，又或者係唔係咁寬裕嘅時候，我喺呢一度去作出調整或者出雙就，完全理解嘅。我哋見到咧，哇！呢個之前我做裝修嘅時候會見到呢啲爐啦，今晚第一次咧有機會見到佢嘅運作。Sherry 啊，呢啲今晚我哋係咪今日每一樣嘢都用到晒㗎啦？即係每個機械都用到晒。係。例如焗緊嘅魚，例如麵包，佢有份發酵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蒸爐。 OK。呢個係焗爐。咁呢部機咧，今日有冇用到呢啲機啊？呢個麵包係啦，麵包就要有佢啦。間我哋有果汁有佢，粟米汁係佢整嘅。哇！真係你個廚房細啲，真係搞唔掂。都係嘅，係嘅。但係其實用翻呢個廚房咧，我哋坐翻用家角度嚟講，如果要整咁大餐嘢，其實係你幾個工具一齊配合。係，如果唔係做唔到。即係做到嘅，你冇廚師機，你可唔可以猜到麵包？猜到，咁你落手猜咯，辛苦啲咯。咁 OK 嘅。咁你冇呢個豬頸肉整到煎都冇話唔得，但係就冇咁得心應手咯。我會話，如果有晒佢哋，就非常好啦。咁如果喺香港要即係整咁多，咁可能我空間會唔會影響到你超高嘅廚藝發揮咧？其實香港我都基本會有呢啲嘢嘅，但係香港個廚房可能得呢度閂咗玻璃門咯，得呢度咁多。呢喺三鄉呢度就搬到出去啦，已經擴展到出去，咁就我仲習慣緊，因為用慣細嘅，習慣緊一個擴大咗嘅廚房。咁你喺呢邊咧，你感覺到上網買嘢方唔方便？非常方便。例如有啲咩係令你好驚訝嘅？呢樣嘢都好方便喺網上買到。例如冷鏈咯，呢個係香港正常地都唔會配送嘅呢啲嘢係。即係算係新鮮嘅食材咧，即係呢種急凍嘅食材，所以佢就係靠冷鏈運輸嘅。係啦，可能係4度嘅或者係-18嘅，佢都有。咁香港係好少會肯做，尤其是4度呢啲，因為佢相對地好易壞，新鮮度係非常可靠嘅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要讚嘅。灣區生活知多啲 ，Harry 話你知。今期仲有 Sherry 話你知 ，Hello。好開心咧！今日我哋終於可以坐喺呢張飯台嗰度食飯啦！即係我哋業主其實上次嗰條片都覺得對呢間屋好滿意。咁你喺裝修呢間屋嘅時候咧，有冇啲具體嘅即係令你印象比較深刻嘅事情咧？其實最深刻都係煮好爽快，一間改到咁嘅程度嘅屋咧，竟然3兩個回合咧可以定到稿係好難得嘅一回事，因為我哋將該拆嘅地方全部拆晒，除咗個洗手間之外，可以喐嘅牆身全部喐咗㗎啦，已經係。兼且係俾咗2間屋俾我去用2種風格去整嘅，即係樓下仲有佢媽咪間屋都係嘅，咁啊多謝先。特別係指示好清晰啦，咁我其實真係依業主嘅需求都係將功能區點樣擺位可以砌得入去，砌完其實交功課2-3回合個方案定咗嚟就裝成而家咁嘅樣啦。其實你嘅功能要求都頗多下喎。都係㗎。而家印象中有邊一啲溝通嘅過程係 Harry 令你覺得我好放心交俾呢個人。我諗首先係我
好知道自己要咩啦。因為我會寫低嘅，我驚自己會唔記得，又或者驚自己一時一樣。咁我就寫低咗，寫完之後我就俾咗 Henry。咁 Henry 接收咗之後，佢又消化得非常好，消化得非常快。出嚟嘅方案其實改咗唔係好多次就已經 OK 啦，因為佢裏邊已經有晒我想要嘅嘢。咁逐個去咯。例如我一開始我已經表達咗俾 Henry 知，我會有蒸爐，會有焗爐，大功率嘅，我唔要蒸焗爐。因為依家好興蒸焗爐啊嘛，蒸焗一體係啦，蒸焗一體依家好流行嘅，咁但係我就要求蒸還蒸，焗還焗，仲要係大功率嘅，咁所以就喺呢一個方面 Henry 已經即刻，譬如喺改電位啊嗰啲上面已經幫我 set 好咗，已經定咗。然之後個廚房咧，因為我個人矮，個人唔高，一開始嘅時候我已經話個台面洗碗嗰個位我要幾高，即係或者我唔可以超過幾高，煮飯灶台嘅位唔可以超過幾高，絕對唔可以嘅。可能因為我表達得好清晰，咁 Henry 就接收得好清晰，所以一出嚟張圖佢已經標高咗，呢度係幾高，呢度係幾高，電位係點樣，所以一見到張圖其實就已經中咗8-9成㗎啦。其實第一張已經嚟緊，我已經好放心。當時係冇見過面㗎嘛，微信嘅啫嘛，係啦，微信或者講電話㗎啫嘛。咁一開咗出嚟嗰份卷，哇，80分80幾分喎。咁之後我就已經呢個已經係即係建立咗個信心，建立咗個信任同埋係。咁跟住到你第一次翻嚟呢度睇拱開呢道門嘅時候，其實係一種咩感覺咧？哇！你會好讚啊，你會好多謝即係呢啲師傅啊。其實我哋係會有將呢個信息傳達翻俾啲師傅嘅。佢哋好開心，所以我話你情商好高。師傅每個人做嘢都需要。需要一個肯定啦，師傅啦。咁師傅做嘢咧，其實一個工地嚟講，我哋最驚咩咧？因為施工途中，佢肯定好多嘢未收口。有好現場嗰時，未到呢個狀態嗰時，肯定有好多地方會見到壓榨唔好睇嘅地方。當未完工嗰陣時咧，發啲照片俾業主睇，業主好似攞放大鏡去揾呢個地方，仲未做好啊！你 Henry 你記得幫我做呢度啊？咁其實我有啲最難辦嗰時候，嗰陣時你究竟要直接即刻覆叫師傅督佢啊，定係點啊？因為的確未完工狀態啊嘛，其實我哋業主要俾空間俾我，我又要俾空間俾個師傅，因為佢唔係機械人嚟㗎。咁就去嘢咧，我哋係有內部檢查啊，最尾個成品啊嗰啲嘢咧都會做內檢完之後再交俾個業主嘅。其實Sherry就每次睇都話好滿意，好滿意，好滿意。其實真係好多謝佢咁包容啦，咁寬容啦。因為後期嗰陣時，成個過程咧未到完工狀態已經翻嚟㗎啦。咁因為整得比較多，嗰啲互相之間嘅配合嘅嘢比較多啦，呢個工地咁，所以咧個貨期都係稍微長咗少少嘅。最主要係因為唔趕住住嘅，依家都暫時未翻嚟長住。咁呢個都係我一開始已經同 Henry 講咗，我會翻嚟長住，不過未係咁快。所以當時有封關啦，咁大家都我覺得要理解就係話，第一封關，第二啱啱裝修期間，內地又好香港又好，嗰個疫情其實係爆得好緊要嘅。跟住中間又擲咗國慶啦、國慶假期啦、春節假期啦、疫情啦咁，所以其實係理解到嗰個工期長或者個工程個進度唔係預期中咁快，呢個係需要理解咯。喺我個角度，你催師傅或者催 Henry，其實嗰件事係冇意義嘅。你催佢都冇用，佢哋可能係隔離緊，或者佢住個小區封咗，又或者個師傅本身真係中咗，咁都冇辦法，你都做唔到任何嘢。所以好感謝咧，我哋業主對我哋嘅信任，咁啊出咗我哋呢期容易多謝你嘅一個節目。你對 Henry 嘅裝修比較滿意啦。今晚咧 Henry 點評翻我哋呢幾味餸。我對呢幾味餸都好滿意嘅，已經食到見到仲有咁多喺度。其實我哋消滅咗一半㗎啦，一半已經落咗肚，已經好飽。其實，但係真係好多謝，特別係嗰啲。睇得出每一樣都係功夫菜嚟嘅，花好多心機去整。特別表揚咧，真係嗰個咖喱真係好特別好味。呢個全名你記唔記得？我叫做荔枝菠蘿燒鴨。係啦。香茅咖喱。菠蘿荔枝咖喱小鴨。即係一定要係菠蘿行先嘅神灣菠蘿，因為係 Mango 摘嘅神灣菠蘿。
喂，呢個燒鴨咧，即係我好中意食燒鴨，但係大家追求嘅係脆皮，但係呢一種嘅味道咧，真係非常之特別啊！呢個喺街邊冇得食，所以我頭先我問 Sherry 誒點解專門要安排呢個餸咧？我哋喺出邊相對地少機會少食到，所以就你諗下咁用心，而且我哋晏啲係咪仲有糖水可以打包？有甜品可以打包。我哋感覺到業主肯定係對我哋好滿意，先會安排一個咁高等級嘅家宴。同屋企人一齊食飯，嚟到呢度親手煮俾我哋食飯。多謝你哋上面。容易多謝你。咁響整個裝修過程咧，我哋係好開心嘅。咁到而家入住啦，咁我哋又一齊坐埋一齊傾下偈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開心融洽嘅一個過程。咁我哋亦都希望嚟緊咧會有更多嘅業主啦，我哋響呢邊去完成更多間屋啊。咁好似同Sherry 呢個 case 裏邊，我哋可以清晰咁睇到嘅，你只要俾到更清晰嘅指令，咁我哋係可以因應你嘅需求去做。有啲嘢咧，我哋去到個實踐個施工入邊咧，當呢樣嘢未做出嚟，我好難講一個100%嘅回覆俾你。係啦，咁啊最簡單一樣嘢，你嗰個位置嗰埲牆去拆到剩翻個位置，剩翻幾多？咁我唔清楚，咁我唔清楚呢個門。即係未拆到。係啦，例如呢個位啊，未做嗰陣時，我係唔知道夠唔夠位塞一個軌道落去嘅。我理論上嗰張圖紙顯示係可以嘅，但係實際得唔得咧？係要拆完整咗之後先知嘅。咁你好早期我係討論設計階段嗰時，你要我打包票咧，其實係件好難嘅事嚟嘅。都係每一樣施工咧，都係邊做邊改。咁啊，非常好彩間屋基本上係同埋個方案係100%還原咗。同埋係，譬如好似頭先聽你講到軌道嘅問題，我記得呢個廁所門都改過嚟。改咗軌道嘅。同原本嗰個圖則唔係呢一款門，即係唔係幽靈門嚟嘅。係啦。咁因為做到嘅時候，咁 Henry 話：喂，呢個門因為某啲技術嘅原因，當然其實我唔100%了解佢講乜嘢，因為咁技術性嘅嘢我真係唔識裝修嘅嘢。咁 Henry 話嗰個技術性問題做唔到嗰個效果，所以佢就話：咁我建議你換呢一款啦。換幽靈門。O.K. 咯，唔過去咯，因為你技術性做唔到，其實你冇得揀嘅，你必須要咁做，除非你可能又換翻嗰啲掩門。其實都做到，只不過條軌道露出嚟，我覺得唔好睇。係啦，即係大家有商量同埋 Henry 本身嘅要求係高㗎，即係譬如佢頭先話佢唔中意見到條軌道。我唔喺現場，我唔知道見到條軌道個影響對於成間屋整體嘅感覺，對於有啲咩影響，我完全睇唔到，所以係要信任咯，我覺得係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交咗條，就算有條軌道喺度交咗貨，其實我哋都係叫做按圖按清單施咗工，咁就對業主唔好咯。始終係因為有唔同嘅。呢個就係一種負責任嘅態度，同埋係做到嗰件事同埋做好嗰件事嘅分別，我覺得係。OK， 好感謝你呢個咁高嘅評價。係喎。呢3隻狗仔咧，其實都係你睇當時咧 Sherry 提供張相落嚟，咁就希望話我哋將佢 print 出嚟。係。然後其實你話難咧，唔算好難。唔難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就要嚟度翻啱呢個尺寸啦，跟住為咗令業主滿意，咁我哋要同淘寶溝通，跟住落單度啱尺寸，將選擇高清打印貼佢上去。所以其實一個團隊，我哋嘅目標指引就係，只要業主滿意，我哋就開心。包括志哥響呢間屋嘅後期修復各個方面，佢會上嚟好多次。咁我亦都同你溝通過好多次。咁你對志哥嘅評價感受係如何咧？志哥係好細緻嘅，佢同埋佢做嘢係好細心。佢譬如我反饋俾佢知，有1、2、3、4、5，咁佢真係會覆翻你。1、2、3、4、5已經處理好，或者1、2、3處理咗，4、5未得，幾時會做？類似係咁，佢每一個細節佢都會回覆到俾你咯。即係唔使你去追，我俾1、2、3、4、5你，喂，你做咗1、2、3，咁4同5咧，我都未問，其實佢就已經講咗4同5會嚟緊點樣處理，或者未處理到類似嘅嘢，佢已經有覆咗俾我咯。因為佢處理嘅工作就係後期，我哋即係多少都會有㗎啦，即係一定有嘅。咁你修補補啊，啲各方面嘅問題啊，可能係細眉細眼嘅嘢。係啦，所以佢係一個極度負責任又好老實，亦都得到我哋好多業主嘅好評。係啦，因為阿志哥都喺度交付緊工地，所以就本身今晚應該係一齊喺度係啦，食下嘢傾下偈嘅咁樣嘅係嘛？咁我哋咪可以下次又嚟食多餐啦。好，冇問題。灣區生活知多啲，睇樓揾容易。
隨住大灣區嘅一個融入，香港越嚟越多嘅朋友翻嚟呢邊規劃養老，或者係直接響呢邊開始佢嘅養老生活。響呢個時間嚟講，好多嘅朋友可以做對比選擇嘅時候，會發現哇，非常之多嘅樓盤應該點樣揀，亦都非常之多嘅睇樓團應該點樣揀，容易推出咗定制化嘅睇樓團服務。響呢邊會根據你嘅需求同埋需要，我哋會定制化一條睇樓嘅路線，而且咧全程大家千祈放心，冇咩任何嘅壓力，開開心心去睇樓。喺呢邊咧仲可以安排一啲美食，大家去品嚐下中山嘅美食、珠海嘅美食、肇慶嘅美食。響整個睇樓嘅感覺咧係非常之舒適，就好似一個朋友帶你響內地去睇樓，然後我哋亦都有來回往返接送嘅服務，去到唔同嘅樓盤，我哋會同你介紹唔同樓盤周邊嘅一個情況，會比較中肯咁講你聽呢個樓盤有啲咩缺點，有啲咩優點，邊一點係比較值得符合你嘅需求嘅。響呢度歡迎大家再翻我哋嘅睇樓團啦。咁我哋食到咁開心咧，傾埋一個問題就係呢間屋你買咗幾多錢出嚟？100萬左右。100萬左右。咁連埋所有裝修電器因為我知道你嗰部七人煙機都係上萬，所以我哋坐喺呢度咪完全冇味咯，開放式廚房，完全冇味咯，靚嘢係嘛？咁含埋呢啲電器總共使幾錢？包埋裝修呢度。咁你加埋啲原裝，我都唔知你後邊加咗啲幾多嘢嘅，其實。冇特別另外加嘅嘢，裝修啦，跟住大型嘅家私電器啦，就 Henry 佢哋代購嘅，大概 total 用咗40萬左右啦，連埋家私電器。哇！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想跟住嚟大家一齊探討嘅問題。其實好似裝修先28啫喎，係嘛？嗰啲電器同家私買咗咁多嘅原來。貴嘢啊嘛，冇係。 40萬唔夠，可能35、36咁上下啦。係。呢度咧3房單位改1房，首先戶型上面有好大嘅改動，然後總房價100萬左右。total 後邊裝修嘅就係加埋自己買嘅電器啦，裝修20零。裝修28啦。裝修28，加埋電器嗰啲就35、6啦呢度。35啦，35、6啦。咁其實我之前聽講個講法咧，就唔知你認唔認同？呢個講法就係話如果我買間屋，我裝修嘅錢唔超過10%或者15%，你點睇呢個問題咧？我覺得兩樣嘢係冇關係。樓價同你自己嘅裝修又好，你買嘅家私電器又好，冇人話要成正比例噶嘛。因為樓價係首先你中意嗰個小區，你中意嗰個戶型，咁你先會買嘅。好啦，咁你付出咗100萬好幾多錢都好啦，然之後你個裝修又好，你嘅家私電器又好，係你自己會住喺度，你自己會用噶嘛。咁梗係要啱你自己心水，啱你自己嘅要求，咁你先會去做。即係揾設計公司又好，你買選擇嘅電器又好，你買平嘅買貴嘅，你係因應你自己嘅需求、自己嘅喜好去做，同個樓價其實係冇關係㗎。同埋你兩件事情嚟嘅。兩件事情，同埋我覺得唔需要去俾個樓價嗰個比例去鎖住你自己個思維咯。即係譬如你頭先話我100萬嘅樓用幾多10%或者15%，或者15%，即係15萬去裝修去置家私電器。我點解要俾呢一個樓價去框住自己先？如果我本身嗰個財務個安排上係有難處嘅，咁呢個另外一回事。但係同個樓價係冇關係噶嘛。我唔應該俾個樓價框死。如果我自己嘅財務係可能負擔唔到，又或者係唔係咁寬裕嘅時候，我喺呢一度去作出調整或者出相就，完全理解嘅。但係都係嗰句，唔關樓價事噶嘛。其實係可能好大部分原因都係香港嘅樓價太貴，所以佢嘅裝修成本咧永遠都係10%左右。咁同埋一樣嘅，其實中山啦、珠海呢度附近咧嘅周邊嘅成交樓價咧，都只係講100零200嘅啫。咁其實如果個有品質啲嘅裝修咧，喐下咧就去到30、40，喐下就去到呢條數噶啦。所以咧其實係可能都係唔係正相關嘅嘢嚟嘅。咁你冇理由講你去廣州、深圳啲樓價，亦都追翻上去成千萬級啦。咁亦都好少人話我一定要花100萬去裝修。咁又唔係喎。好似譬如頭先聽你講話，因為香港嘅樓價貴，所以會俾一個咁嘅比例框住咗。調翻轉我啱啱諗到嘅就係因為香港嘅樓價貴，我已經俾咗好多錢去買樓，其實我冇乜錢去裝修。
所以可能譬如我買一個單位，譬如新樓又好舊嘅又好，我入到去睇到，咦？可能我佢喺個屋裏面，我作少少調整，我就已經可以覺得可以搬入去住。咁可能我就會搬入去住㗎啦，就未必會同呢度一樣，我會作好大嘅改動咯。就係因為樓價貴啊嘛。所以我哋係所謂嘅，就算我平買，我都可以貴住。所以裝修呢樣嘢真係因人而異。咁我哋亦都係講你聽，一個有品質嘅裝修大概係要幾多錢？可以平買貴住，亦都可以貴買平住。所以我認為呢個冇一個標準嘅。冇標準，冇關係。觀眾朋友，你點認為呢？我哋喺評論區留低你嘅一個評論啦。咁其實講翻呢一間屋嚟講呢，頭先我哋食飯嘅時候都會傾到另外一個問題，就係你改動非常之大，基本上就係執翻一間房。係。呢個其實目前我哋做咁多個案例係比較少嘅，咁其實都第一個係咪我哋？係啊，其實都第一個。第一個改一房嘅，咁啊包括我接觸到即係我太太都話哇好正啊！我屋企人養老一定都好似Shirley咁樣，都係做一房。其實呢個概念帶俾人哋咧，即係可以俾觀眾朋友大家參考下。當真係要清楚自己需要啲咩嘢，係。好似 Shirley 咁，而家就係平時朋友多嚟食飯，又有大廳咯，大房咪大廚房咯，係咪？又有開放廚，又有中島。係啦，其實就係難得翻嚟住啦，想喺呢邊生活嘅，盡量咁貪心啲，放大晒自己嘅需求，滿足自己嘅嘢，全部係以自我為中心，圍繞住間屋去佈局，咁就 OK 㗎啦。所以呢間屋變成咗一房。我有一個朋友同你啱去另一個極端。佢咧就有2個小朋友，又有個孫，然後咧佢就一定要買間4房嘅單位，就係預住個孫同埋小朋友過嚟嘅時候就有地方可以住。跟住2年都冇上過嚟一次，佢而家開始好後悔，我做咩要攞咁多間房咧？我最多前邊裝修嘅時候，或者我買細間啲，因為其實真係好少上嚟。呢個係一個好現實嘅問題。就算上嚟呢度邊度都有好多酒店啦。係嘛？周圍都有酒店，而且中山嘅酒店，我聽其他呢度呢啲小區嘅業主，因為佢哋個樓未裝修好晒，佢哋住可能暫時住酒店，其實啲酒店係性價比又高，又新又靚又抵住，所以可能上嚟探朋友住1-2晚3幾晚，其實住酒店 OK，就唔使特登為佢留間房咯。我自己覺得。冇錯，咁所以咧喺呢個過程中下，咁我哋都盡量分享更多業主翻嚟呢度一啲好開心嘅生活狀態啦，咁同埋咧好感謝Shirley咧今晚招待我哋呢一餐咁好食嘅一個晚餐。我記住呢一隻燒鴨，菠蘿荔枝咖喱燒鴨，所以好感謝你，感謝你。咁我啲多謝我哋台前幕後咁多嘅工作人員啦。其實真係一條龍過嚟咧，有好多嘅同事一齊合作先出到呢個結果，亦都業主俾咗好清晰嘅要求。咁我哋喺呢個過程中去執行呢個要求。咁好多謝我哋鏡頭後邊嘅咁多位家人啦，對我哋嘅支持啦。OK，咁多謝晒你，我哋下期咧再同大家分享更多關於呢邊嘅生活。下一次我買啲其他嘅餸上嚟，我哋試其他風味好啊。好。OK，約定你，下次見，拜拜。灣區生活知多啲，睇樓揾容易。喺呢段時間咧，好多香港嘅朋友翻嚟內地睇樓，有參加各種睇樓團啦，亦都有自己翻嚟呢邊內地樓盤去睇樓。咁喺呢度咧 Mango 咧推出咗一個定制化嘅睇樓路線服務，希望可以幫到你。定制化咧係根據你想要睇嘅樓盤啦，我哋同你提前商量好、規劃好去邊度睇，而且咧過程中咧仲會安排埋你最中意嘅美食。咁啊一家人又或者帶埋幾個朋友過嚟呢邊咧，咁就可以好針對性咁去睇一啲嘅樓盤，睇埋佢周邊嘅一個附近嘅情況。而且咧，我哋嘅置業顧問咧會為你介紹清楚周邊嘅發展規劃、現成嘅一個情況，同埋介紹埋呢邊有邊啲人群會買啦，適唔適合你啦。因為買樓嚟講咧，唔同嘅價錢都有非常之多唔同嘅選擇，咁究竟邊一個先係適合你呢？係咪純投資或者純自住，或者係買公寓定係買住宅，定係先租定係後買等等嘅呢啲情況呢？我哋會根據每一個人唔同嘅情況呢，俾翻唔同嘅建議你，同埋呢全程毫無壓力，大家好似朋友咁輕輕鬆鬆，響1日或者2日嘅時間裏邊，將你想要考察嘅樓盤呢，我哋一齊去睇清楚佢。所以喺呢度呢，誠意呼籲大家參加我哋嘅睇樓團啦！